唔知點解嗰個颱風路嗰個出邊嗰個老阿婆食阿婆阿姨，連嗰啲咁嘅上面樓上嗰啲電掣房噼里啪啦咁樣喺度響都唔使理嘅。你睇側邊嗰啲，永遠都係出自佢哋各自嘅口嘅。哇！又係出自你各自嘅口。永遠都係出自你哋各自嘅口。嚇！邊個錄你啲死雞話？嚇！又係出自你哋各自嘅口。淡定做你哋嘅清水蛙。係啦，繼續喺度講出自你哋各自嘅口嘅嘢。唔辦啦，出自佢哋各自嘅口嘅嘢。大聲啲啊！我想記錄香港嗰啲異常，大聲少少啊嘛！又係出自你哋各自嘅口嘅嘢。一係你哋講嘢語無倫次，一係你哋唔知佢哋講你哋乜嘢。邊個霞姐啊？邊個霞姐？嚇？我唔知喎。啊！我中意記錄啲街道嘅嘢唔得咩？或者我想試下我台手機靚唔靚得唔得嘅？又係出自你各自嘅口嘢。點解咧？引踩啊！係出自你嘅口嘢啊！係啊，你有慢車行得快㗎啦。你係唉，都未講乜講佢哋咁多嘢，好似講親你俾你哋自己聽，唔通又唔神又唔係字又唔係詞又唔係句，又表達得唔清楚又唔係一句通順嘅句子，你講乜？唉，其實你哋究竟明唔明佢嘅對面嗰個人講咩啫？同你傾緊偈嗰個。唉。
哇！唉，呢個電梯好靚啊！